口罩空姐話：港龍當我係千手觀音。你諗下咁唔人道，200幾個客啊，講緊每日都係 full load 嘅時候，你哋叫我3、4個經濟艙嘅員工點樣做啊？千手觀音都唔得啦，係咪啊？你有冇當我係人先？近400個港龍空勤人員尋日喺機場大堂遊行，大控訴公司不顧人手長期短缺。每個客個個都話要一張氈，講真，俾張氈個客有幾難，我哋都想啊，但係你次次都想唔夠氈俾我哋，每日都俾人鬧你咩人嚟㗎？咩公司嚟㗎？要張氈都冇，我都唔想，我都要跪地同佢講對唔住啊！仲有你哋嗰啲 DM 客人啊，個個為咗6班報紙喺度鬧我哋唔係買報紙㗎。有空姐一日做12粒鐘，食飯去廁所都冇時間，搞到盲腸炎同尿道炎，差唔多係賣命咁滯。港龍就話航班延誤近排飆升1倍，先至搞到人手緊張啫。10月會多70個空勤人員，公司會繼續同員工溝通。